講到呢個即係兩個世紀即係 part one 啦，兩個世紀嘅西方藝術，我哋接住嚟講呢個香港 M+。講到當代藝術就要講香港 M+，點解咧？嗱，呢個時候就有關聯啦。Tate Modern 有個英國佬咧，就香港政府重金禮聘呢個英國佬咧，要搞呢個香港 M+。咁呢個英國佬咧就講啦，嗱，你香港 M+，既然呢個 Tate Modern 都唔搞，即係玩完啦，即係西方啊現代，即係呢個modern art 後現代玩完啦。咁仲有一個老二啊，叫做MoMA Museum of Modern Art 喺紐約㗎，亦都係冇嘢搞啦，搞無可搞啦。咁你應該 M+ 應該接個波過嚟啦，搞呢個當代藝術嘅 No.1 啦，全球好。咁啊為咗要宣傳咧，呢個英國佬咧就撳住立法會一個議員啊，攞咗1個億啊，吹咗隻大鴨啊！嗰陣時 M+ 係喺新填地啊，嗰陣時新填地仲未填海啊。咁呢隻鴨咧就擺咗落嗰個海嗰度啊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咁大隻鴨，細隻鴨都好難吹啦，更何況咁大隻鴨。但係1個億啊，1個億啊，使落去乒乒乓乓拍完手掌咁啊，拜拜啦。咁呢隻鴨咧係咩？我而家開始講呢啲錢咧，全部係香港納稅人埋單㗎，唔係香港政府俾錢㗎。咁啊，跟住咧嗱 M+ 咧有一個我頭先講個大地藝術啦，即係美國佬都話識得搞喎，即係飛上天啊！咁呢邊咧就有樣學樣啊，東施效顰即係又學唔足啊！即總言之要叫做東施效顰咧，就咁講下。佢嘅M+ 嘅大地藝術咧就係一塊野餐布啊！即係你出外邊野餐咧，咪鋪塊布喺地下啦。嗰塊布咧就叫做大地藝術啊！得閒就不妨去睇下呢 M+ 啲大地藝術啊！好，咁M+ 咧去呢個英國佬咧一波三折啦 ，M+ 咧一路都搞即係起唔到啦，即係一波三折。呢個英國佬就等唔到啦，咁嚟咗一個即係而家又係重金禮聘㗎，就喺澳洲咧就請咗個斯里蘭卡一個就叫 Raphael 啊，即係佢嘅主持啦。咁啊開館啦 M+ 咁要鎮山之寶㗎嘛，你要做 contemporary 啊，即係當代藝術嘅世界 No.1 啊嘛。好，咁啊講三個鎮山之寶好多嘅，不過呢3個咧就比較有代表性啊。第一個就係蘇斯巴嚟㗎，爛裝修一個1500萬啊！呢個當時大公報都講過，都提到㗎。呢個蘇斯巴咧我講緊全部都係香港納稅人埋單㗎，1500萬。呢個咩嚟㗎？裝置藝術啊，就係 Damon Hirst 日本仔學嘅 Damon Hirst 嗰啲裝置藝術，搞咗個蘇斯巴啊 M+ 用1500萬買翻嚟，第一個鎮山之寶。第二個鎮山之寶啦，呢個非常離譜，係一個 digital art 啊，咩數碼藝術啊，其實係個雪櫃都唔係畫㗎，係個 image 嚟㗎。邊個搞出嚟嘅？係一個韓國2個人嘅 artist group， 嗰個其中一個韓國仔嚟㗎，所以呢個雪櫃咧就叫 Samsung 牌雪櫃嚟㗎。佢呢個 Samsung 牌雪櫃咧，佢哋呢個 artist group 叫做咩啊？張英海重工業啊，好似係咁嘅。咁啊就 clip 咗呢個 Samsung 牌雪櫃嘅影像。前面咧斜斜地咧就有批字嘅，呢個張英海 artist group 咧，另外嗰個係個鬼仔嚟嘅，所以呢排咧就唔係韓文嚟嘅，睇得到嘅都睇得到唔係韓文嚟嘅，係英文嚟嘅。嗱呢個叫做咩啊？互聯網藝術，即係 digital 藝術啦。咁呢個張英海咧，呢個 group 咧就叫做咩？互聯網藝術先鋒。哇！佢哋帶頭咁巴閉嚇，所以M+ 咧。買斷咗呢個張英海重工業嘅所有作品，而家睇都話睇到個雪櫃個 image 啊，將來嗰啲仲未有嘅藝術品咧 M+ 都收晒。哇！咁呢個張英海呢兩個人咧坐定粒六咯，呢兩個人啊，成世飯碗就有 M+ 保住啊，俾住。到而家 M+ 都冇公開究竟佢用咗幾多錢啊？冇公開啊！總言之，佢買斷咗，全世界冇一個繆斯人搞呢樣嘢。當時藝術界咧，當時香港藝術界咧，都走出嚟問
點樣 justify？ 你點樣買斷佢都未有，你點買斷啊？香港政府咧好似借住龍椅親到耳，一豬都聽唔到。好咁啊，第三個鎮山之寶咧，嗱我講下1500萬，頭先1個億啊，1500萬啦，呢個就無底深潭啊，仲有最後呢個，仲有好多嘅，不過呢個比呢幾個就比較，因為佢話鎮山之寶嘛。第三個鎮山之寶咧就係一批中國畫嚟嘅，係一個瑞士佬叫烏利色賣俾 M+ 啊。嗱，未講呢批畫之前咧，因為講中國畫嘛，所以一陣間咧我要講，所以同第三個題目中國近100年嘅藝術發展有關。如果唔係咁點呢批中國畫邊度走出嚟㗎啦嚇？咁我所以講完第三個題目，我翻轉頭先講。未講之前咧，我要講翻啦。點解冇人管㗎？你咁樣即係一點咁樣嘥納稅人嘅錢？好，香港政府咧就話嗱。佢有個即係呢啲Museum呢啲咧就歸屬於呢個康文署，康文署咧就負責咩？圖書館啊、球場咁嘅。但係呢個 M+ 呢啲咁巴閉、咁大堆、咁專業嘅咧，咁就要交由啲專家去做啦。所以康文署0044有一個 project group 咧，就佢哋唔講 M+ 㗎，佢哋成班人，佢哋即係李家超下邊嗰班啦，康文署嗰班啦。咁你冇人監管㗎。有，佢哋話香港政府話佢哋行政主導，呢啲咁嘅專業咧就交由專家去搞啦。買乜嘢？你問阿媽攞錢買嘢啊？你都阿媽都問下你買乜嘢先得㗎？你買咩藝術啊？冇人講到，講係監管乜嘢咧？監管 hardware 起大樓咧，你睇到啊嘛？你有數得計啊嘛？嗰條 M+ 嗰笪樓咧一波三，連埋隔離㗎汪明荃嗰個咩粵劇啊？即係嗰個粵劇中心啊，都係搞到一波三折啦。啲粵劇就由鬼佬嚟搞嘅 M+ 係粵劇啊嘛，中國嘅香港嘅粵劇走嚟揾個鬼佬搞啊，然後呢啲 M+ 又係啊，呢啲咁嘅藝術。好，咁啊立法會有冇人監管啊？有，立法會咧有一個 committee 嘅，又係監管呢個。佢又唔係監管 M+，係監管香港政府點樣去喺使錢落 M+，佢監管咧香港政府啫，佢唔係監管 M+。咁開會嘅時候咧，立法會啊，佢一個 committee 啊，佢哋有個。咁你開會咧，亦都係咁啊，問香港政府，香港政府就問呢個 M+ 咯啊，都係監管個。香港政府係使錢落嗰個起樓啫嘛，佢冇話講藝術啊，所以呢個 committee 呢個立法會 committee 都係問來問去都係問嗰笪樓起咗幾多錢嘅啫。咁你話佢識唔識藝術？李特首啊當時競選嘅時候啊，都話將香港變成藝，即係佢有藝術呢樣嘢，佢嗰個即係佢嗰個咩啊競選政綱啊。咁而家搞到而家立法會又係啲立法會議員啊。講嗰個時候就為咗拉票咧，開特別會議，同啲 artist 坐低喺度傾完之後上咗驗之後係好忙啊！佢哋話個 schedule 好 busy 嘅，邊度得閒搞藝術啦？佢哋話唔係唔識，佢哋監管香港政府啊嘛。咁佢哋話唔咁香港政府好多嘢搞，好多嘢監管啊，問藝術咪排。佢哋都唔香港政府都冇乜搞藝術，都唔使監管啦，即係咁講啊！你話佢識唔識藝術啦？咁你香港人識唔識藝術啦？香港人淨係識得俾錢，都唔知道啲錢點樣使法。所以香港政府啊，同埋立法會啊，難辭其咎啊！